各位好，今集會嘗試將呢個消毒噴霧改裝成噴油泵，睇下夠唔夠力，係咪用到，會唔會一味流口水咁樣。開始之前請各位訂閱，俾個 like。時間有限，我哋最快速度拆開個噴霧器先。呢個就係個心臟370雙頭氣泵，網購唔使10蚊。相信大家都係 DIY 嘅高手，裝嵌呢啲細節就唔講啦。download 嘅連結喺影片介紹嗰度。砌好一試，頂住手心唔緊要，瞬間改版改斜，加埋散熱隔塵，即刻嚟個倒序法，個殼就係咁樣噴成沙色㗎啦。再噴隻稀啲嘅透光綠色，唔知咁樣算唔算夠力呢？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